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煙燻豉油雞啊，冇錯啦！呢個煙燻豉油雞咧，我間唔中咧都會做下嘅。不過咧，今日我哋就唔會用全隻雞啊嚇，因為咧太麻煩啦。平時你都做得到嘅話咧，我哋今次就用呢一個雞髀啦、雞翼嘅，咁啊 easy 好多，你咧都一定可以跟到嚟做嘅。即刻開始啦！今日我哋第一樣要做嘅嘢咧，唔係搞啲材料，反而係搞一樣工具先。呢度咧就有一張牛油紙。我哋咧呢一個工具咧，其實咧就好似一個煲蓋咁樣嘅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將佢對接咯，咁樣對接啦。咁然後咧，如果你做呢一個煲蓋嘅話咧，記住你啲開口咧，即係呢啲開口咧，全部向上就得噶啦。OK， 全部向上，咁即係話喺下面咧接上嚟。所有嘢向上 ，OK， 跟住咧，我哋就咁樣接一個三角形出嚟，用呢個角位做一個中心點，然後接一個三角形，一路咁樣接晒佢為止。好啦，撳扁佢啊！呢啲邊位咧最好撳好啲。好啦，搞掂呢一個咯噃，跟住攞你用嚟煮雞嗰個煲，然後咧揾個中心點擺你嗰個工具喺度，咁然後咧我哋就度咯噃，呢個位啦嘛，係嘛？多少少，即係呢度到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揾個鉸剪剪一剪佢，呢部分係唔要嘅。然後咧，你就打開佢啦。哇，好靚仔啊！橢圓形啦吓。咁你咧，其實一陣咧煮嗰陣時，我哋啲雞放晒落去，加咁晒之後咧，有一個步驟咧，我哋就要咁樣放呢一個紙喺上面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當煲蓋咁用啦。咁啊，當然你再冚埋煲蓋都得嘅。咁啊，但係假如你真係有煲但係唔見咗個蓋咧，有陣時係會發生嘅呢啲嘢，因為我係試過唔見咗個蓋嘅，又或者係整爛咗啦嚇。咁啊呢一個咧都可以當做蓋咁樣用嘅，不過唔係所有餸菜都可以咁做啦。但係呢一個咧係頂住檔先都得嘅。咁另外一個用處咧，呢一個咁樣嘅工具咧，其實咧就係會黐住嗰啲雞嘅面嘅。咁所以咧嗰啲汁咧喺度煲緊爆緊上嚟嗰陣時咧，佢就會頂住個頂啦。咁然後咧佢啲汁上咗嚟，咁佢會喺個頂度咁樣去落翻去嗰啲雞度。咁於是乎咧，成隻雞就會好勻勻啊嗰啲汁。OK， 就係咁咯噃。好，可以搞材料啦。材料，當然咧就係我哋嘅雞啦。咁樣睇靚啲。我咧今日揀咗4隻雞髀嘅呢度。哇，1、2、3、4，好靚。咁啊2隻雞翼啦。咁啊然後咧，我就有啲雞腳喎，咁啊大概4隻到，因為咧我啊中意咧嗰個汁咧係厚身啲嘅，冇錯，我呢個豉油雞咧，我係中意有啲汁咧可以點嘅，未必係淋上去，因為咧有煙燻啊嘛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覺得唔夠味嘅話咧，嗰啲汁咧係絕對可以用嚟點嗰個雞嘅，甚至乎咧撈飯，哇！諗起都開心啊！咁我想個汁咧再厚身少少，於是乎咧我就會放啲雞腳落去咧，就整翻厚身啲嘅將個汁。OK， 好啦，呢一度咧基本上你都唔使搞嘅，因為咧買翻嚟就係咁噶啦。有一樣嘢啦，雞嗰啲腳趾甲，你梗係要剪咗佢啦嚇。呢一個好，跟住要再搞嘅嘢咧就係呢啲啦，就係豉油汁嗰個底味啦，好靚啊！呢色包括有薑啦、蒜頭啦、乾葱啦同埋京葱嘅。咁當然你可以用普通葱啦、幼嗰啲啦，咁但係京葱呢個味道咧，我就覺得香甜少少嘅，咁你自己決定啦。OK， 葱都 OK 嘅，咁你只要刨咗啲薑切片，刨皮洗乾淨切咗佢，咁就得噶咯喎，冇咩搞噶咯喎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燒熱咗個煲先，然後咧我哋就落啲油啦，跟住我哋爆香啲薑片，用緊嘅咧係中火。好啦，咁啊當你咧爆到聞到啲薑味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嗰啲京葱啦。同一時間咧，我哋可以擺埋啲乾葱落去。你可能會話，咦，嗰啲乾葱你會唔會切開佢會易啲咧？咁樣唔係唔得嘅。不過咧，有冇需要咧？嗱，喺呢一個汁度咧，我就覺得冇乜需要，因為咧佢係其中一個味嚟嘅啫。咁而嗰個乾葱，如果你切開咗太碎嘅話咧，一陣咧佢煮嘅時候佢就會散晒咧。你到頭來去攞翻出嚟嘅時候，因為連埋啲雞㗎嘛，你攞出啲雞嚟嗰陣時咧，你就會黐咗喺啲雞度啦。咁你咧就要又要整走佢啊，會好煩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冇搞咁多啦。我哋有其他唔同款嘅味喺度，所以咧個乾葱唔需要切開佢。好，爆到咁上下咧，蒜頭
好啦，大概30秒之後，嗰啲蒜頭唔使爆太耐嘅嚇。跟住咧，我就會攞嗰啲雞腳嚟啦，放嗰啲雞腳落去先，就煎一煎佢。然後咧，煎到咁上下，落冰糖啊，輕輕撈一撈勻佢先。跟住我就落呢一個生抽、老抽，然後咧雞湯，跟住再落水嘅。跟住冚翻個蓋，然後咧我哋煲滾佢。煲滾咗之後咧，我再較呢一個細火就煮多佢5分鐘先。跟住咧我哋先至咧去搞嗰個其他雞翼啊、雞髀嘅。OK， 好啦，5分鐘過後，呢個時候咧你係要試下味啦嚇，試一試先少少。如果咧呢一個豉油汁咧，你覺得係啱啱好啦咁樣，咁咧你就要加鹹啲啦嚇。假如唔夠鹹嘅話咧，我哋就唔好落豉油啦，我哋落啲咩咧？我哋落鹽，啱啦 ，very good。然後咧我哋就會開翻大個火啦，大火咯噃。咁然後咧我哋就揾嗰啲雞髀啦。呢個咧有啲煩嘅，我哋咧揸住個定啦，啷一啷佢喺個滾咗嘅豉油汁度，啷一啷佢。我6-7次到啦 ，OK， 好啦，咁啊可以放落去咯噃，一樣咁樣做，落咗啲雞髀先，個火咧記住一路都要大少少啊，雞翼唔使搞咁多，就咁放落去 ，OK， 呢個時候咧你就要幫手啦，揾個孤寒刮，盡量咧將嗰啲雞翼咧就放落去，而家咧就落啲玫瑰露啦，因為如果你太早落嘅話咧，會揮發晒啲味嘅，記唔記得我哋頭先啱啱整個工具啊？冇錯啦，而家咧你就將佢喺個邊度咁樣撳落去，然後咧我哋就大火滾佢3分鐘先 ，OK， 滾佢。好啦，3分鐘咯噃，你要見到咧嗰啲汁咧係咁打落嗰個紙上面啦，牛油紙上面啦，然後咧係會落翻去嗰啲雞度嘅嚇。好啦，咁然後咧我哋咧就冚翻個蓋啦，好靚仔咁樣冚翻佢，熄火。熄咗火之後咧，我哋就由佢喺度浸半粒鐘 ，OK， 半粒鐘，由佢咧喺度浸熟佢啊。跟住咧，等嗰啲汁咧又入到隻雞嗰個味道啊，就係咁樣啦。OK， 嗱嚟到呢一度咧，豉油雞其實就已經搞掂噶啦。煙燻嗰個咧，其實就係我自己額外想多啲味道嘅啫。嗱，如果你覺得我唔好搞煙燻啦咁樣，冇問題嘅。你呢一度半粒鐘之後咧，攞翻啲雞出嚟啦。咁啊，然後咧你就煮翻滾嗰個汁，收一收水。咁啊，然後嗰個雞斬開件啦嚇，將嗰啲汁咧收結身咗啲啦。咁啊，然後你可以咧滗出嚟，咁啊淋落啲雞度又得。你中意放落個碟仔度，將啲雞度點又得咁樣。咁啊，其實已經係 OK 噶啦嚇。咁所以嚟到呢一度咧，我係倒米嘅，唔使再睇落去噶啦。豉油雞經已搞掂噶啦。中意試下煙燻嘅朋友咧，不妨咧可以跟埋落去，因為咧其實唔係你想象中咁難嘅啫。OK， 歡迎你嚟到呢一個煙燻嘅步驟嘅，多謝你繼續睇落嚟啊嚇！煙燻我哋需要啲咩材料咧？咁樣咁啊需要咧砂糖啦，同埋茶葉嘅。嗱，呢一個茶葉咧，你唔好以為好貴啊成啊！呢一睇知道我係茶包剪出嚟嘅啫。我會用啲咩咧？我就會用嗰啲 black tea 嘅，即係紅茶啦，你叫做咁啊，嗰個味道就會濃少少嘅。OK， 好啦，當然你係話有啲人話啊香葉香葉添香片啊龍井啊嗰啲，當然嗰個味道會更加好啲咧。但係我又覺得咧，即係貨要煙燻呢隻雞咧，屋企食嘅話咧，咁好似嘥得滯，我飲咗佢得唔得咧？咁樣咁啊隨便你啦嚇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就將呢一個砂糖倒落個兜度先。然後咧就倒個茶葉落去，走音啊今日。好，撈勻佢先。嗱，其實咧，如果你上網睇嗰啲煙燻嘅材料啦，咁有好多人會話，又會放茶葉啦，跟住放呢個糖啦，有人放片糖嘅中意，因為個色咧更加深啊嚇。有啲咧就放埋米添，又話有啲米香就會好啲啊。跟住咧又放啲咩麵粉啊、生粉啊、cream crack 嗰啲嘢。嗱，其實咧你糖咧，我就覺得要放，因為咧你會可以多啲色。但係個問題出現咧就係，如果你要煙燻嘅話咧，佢嗰個煙咧就真係咧會有顏色出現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屋企做嘅話咧，一定要開下窗啊，個抽氣扇要勁啲啦。OK， 如果唔係咧，你真係會整到成屋都係嗰啲味啦，同埋有啲煙嗰啲漬咧，有機會係黐咗喺度嘅。Alright， 好啦，咁啊
茶葉啦、糖啦，就係咁嘅原因啦，味道啦嚇，米咧都係味道啦。咁而嗰啲即係要落粉啊、麵粉啊嗰啲做咩咧？就因為咧有啲人咧，佢哋覺得好難清理嘅啲糖溶咗之後，咁你有嗰啲粉咧連埋一齊去做咧，咁啲糖溶咗之後咧就會黐實咗啲粉，咁啊可以容易啲清理嘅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你落唔落粉咧，我又覺得冇乜所謂，因為咧我哋一陣個步驟其實咧會有個錫紙擺喺個鑊底嗰度嘅，所以有個錫紙墊住，我都覺得已經係好容易清理噶啦，就係咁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可以分隻雞嘅啦咩？好啦，個雞咧經已浸好啦，咁啊開嚟見下人先。哇，正！喂，好啦，我哋攞出嚟，放喺一個有層架嘅兜度啊。好啦，咁啲雞咧，我哋由佢擎一擎先啦嚇。咁啊，至於嗰啲汁咧，我哋可以咧用細火再煲佢啊，煲到佢咧開始有啲結身啦。咁你咧就可以熄咗個火，隔咗啲渣之後咧，就可以用嚟做一個雞嘅汁噶咯噃嚇。咁你可以淋落個雞度又得，點又得。OK， 好，而家咧我哋等佢擎一擎先。嗱，我哋開始煙燻嘅步驟咯噃。咁我呢個煙燻嘅步驟揾咗個舊嘅鑊，因為我間唔中都會做啲煙燻嘢，於是乎咧。我以前用爛咗嗰個鑊咧，或者用殘咗個鑊咧，我會留翻喺度嘅，咁啊用嚟做下煙燻嘢啦。跟住我哋鋪呢個錫紙喺度，咁啊鋪嗰陣時咧，我哋最緊要咧撳一撳佢，等佢咧黐一黐個鑊底，然後攞翻咧嗰啲茶葉同埋糖出嚟咯噃，咁啊再撈佢啦，咁然後卸開佢，跟住咧就放一個層架喺度啦。咁啊然後咧嗱，咁啊睇下你點玩啦。我咧就中意咧真係咁樣放落去嘅。因為咧嗰個煙燻味咧就可以攞到最多嘅，咁但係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咧，你都可以照舊放翻喺個盤度。咁啊，但係咧如果你咁樣做嘅話咧，記住嗰啲雞翼啊就唔好咁樣搭住啲雞嚟，因為咧你會搞到佢唔平均嘅啲味。OK， 然後咧我哋就開呢個火啦。嗱，我咧就開呢一個中火先嘅，咁啊到有煙出嗰陣時咧，你見到有啲煙嚟嘅嗰陣時咧。我哋就會校翻呢一個細火，因為咧你太大火嘅話咧就係燶味啦。我哋唔要燶嘅，我哋咧係要香味。OK， 香味嚇得唔得？嗱，平時咧我就咁咧煮嚟睇嘅啫。咁啊，但係今次咧，因為想俾大家望一望咧，我就應該晨早攞走咗佢先。咁啊喺度望一望先嗱，俾你大家睇一睇，究竟佢開始溶嗰陣時係點樣啊？而家咧你就開定抽氣扇啦，真係開到最大啊，同埋要開少窗啊，我都要。嗱，我驚你唔知啊嚇，都要講噶啦。煙燻嘢一定要有個鑊蓋啊嚇 ，OK， 唔係就咁打開佢 Open Studio 咁樣去煙燻嘢，一定有個鑊蓋冚住佢。All right， 嗱，你見到咧佢開始咧嗰啲糖係溶啦，有啲煙喺度啦，你咧就可以冚翻佢啦。跟住咧你又可以較呢一個細火去做噶啦，然後慢慢等佢焗啦。咁啊大概要搞幾耐咧？嗱，呢個係一個參考嘅啫。我咧就大概會煙燻佢5分鐘到啦嚇，咁其實咧都 OK 夠噶啦。咁如果你想再濃啲嘅話咧，5至8分鐘 OK。咁啊，但係咧你要小心啲，唔好燶啊嚇，因為咧你一燶咧就苦噶啦啲味。All right， 嗱啲煙出咗嚟啦，哇好誇張，個火真係要細啲，唔好太犀利。OK， 焗佢先。哇，開晒窗啊，開晒抽氣扇啊，好嘈啊嗱。假如咧你唔介意嘅話咧，你可以有一個方法令到啲煙咧再焗喺個鑊入面嘅。除咗冚蓋之餘咧，你可以揾條毛巾整濕佢，唔係即係濕立立嗰啲一下已經扭乾咗噶啦。咁啊，然後咧冚實佢側邊呢一度，咁咧嗰個味咧就冇咁犀利噶啦嚇。咁啊，但係你2條毛巾咧就要攞去洗啦，因為咧會超級多煙味嘅嚇。OK。好啦，5分鐘過後，咁我哋咧可以攞走啲毛巾先。哇，好強啊啲味！然後咧打開望下啦，好犀利，好正！熄火啦，攞去斬件也得噶啦。食嘢啦！哇，正啊！啱好啦 ，very nice。個汁喺度啦，試下先，就咁試。夠煙燻味啊！我覺得。假如咧你想個煙燻味再強啲嘅話咧，你係要焗耐啲嘅。我呢一隻咧就係焗咗5分鐘
即係煙燻咗5分鐘，但我覺得已經係唔錯噶啦嚇。假如你想再強啲嘅話咧，8分鐘甚至乎去到10分鐘得。咁但係咧，你要留意嗰個火啦，千祈唔可以大火，一大火咧就窩河噶啦。OK， 哇，嫩滑啊啲雞！假如你覺得我啲味想濃啲，攞個汁淋落去，非常之好食。再提一提你係可以撈飯嘅，超好味啊，嫩滑啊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食多件先。